我哋喺衛星上面睇到啦，夜晚嘅景象嚇。咁有時嚟講，我點解會睇樓呢？夜晚去睇呢，會有時係勝過於日頭嘅。咁呢幅圖呢，我哋好清楚睇到呢，就係成個中國，我哋邊度最旺嚇？邊度最旺嚇？邊度會睇到？好似我哋最頂端嚟講呢，我哋最頂部就係京津冀啦嚇。咁就係北京啦、天津啦呢個位置啦，我哋最右上角嘅中間嘅部分嚟講，見到係江蘇長江蘇杭上海呢個位置啦，咁長三角。咁下邊沿海城市呢，其實我哋就係福建咁對面就係台灣啦咁我哋睇到呢，就係下邊就係大灣區啦。咁我哋睇下會唔會放大到大灣區係大家點睇下邊個位置啊？大灣區咁鬼死咁燈火通明大灣區咁見到大灣區成個大灣區喺度。咁我哋再去睇到嚟講呢，如果係大灣區呢，我哋見到咁梗係好靚啦，城市咁珠江成個珠江景象響晒睇到呢個位置。我再翻去先啦。成個廣州市嘅夜景或者深圳嘅夜景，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到係非常之靚深圳嘅夜景非常之靚咁呢個呢，就我哋見到啦，就係嗰個係周大福啦，周大福大廈同埋呢個係 IFC 啦，另外就係廣州塔啦咁我哋係呢個係由呢個係河南去望過去，即係海珠區望過去呢個嘅。咁沿住呢個係中軸望過去咁都非常之靚仔咁我睇下一幅圖。咁下一幅圖呢度呢，真係睇到大灣區啦。咁大灣區嚟講，我哋見到大灣區其實呢，我哋講緊廣東省呢，我哋叫響呢個係右上角嗰個位置呢，其實就係汕頭嚟嘅。汕頭都算係大灣區喎，汕頭都算大灣區咁我哋好清晰去放大去放大去睇唔睇到？我哋睇到嚟講呢，大灣區我哋去另一幅圖咁好清晰呢，我哋見到我哋有顏色嘅地方有燈嘅地方就係大灣區咁響呢個灣區嚟講呢，我哋見到深圳啦我見到係南山啦，同埋呢個係前海啦咁亦都係啱去到寶安機場，去到呢個係東莞虎門嗰個地方嚟嘅咁東莞嚟講，大家都見到啦，深圳對上係東莞咁而東莞我哋向右手邊嗰邊呢，嗰邊係惠州嚟嘅。咁如果依稀嚟講呢，其實惠州我哋見到，其實惠州土地非常之多，但係最主要集中嘅人口喺邊度呢？其實就響大亞灣同埋惠陽同埋呢個係仲海衛城區嘅啫咁呢個位置就大家可以好清晰見到咁我哋隔離嚟講亦都見到，再上就係咩啦？再上就係廣州啦我哋嘅爆花頂嘅灣區最頂嘅廣州、佛山咁睇到嚟講，兩個廣州同佛山其實已經係連埋一體嘅啦最旺嘅地方就係廣佛同城所以佢裏邊嘅交通網絡呢，其實都係連埋一起咁再落嚟就係、再落嚟嘅地方就係我哋見到啦，再落嚟嘅地方就係呢個係中山中山、珠海江門就靠左手邊嘅咁我哋睇到個衛星圖就係即係可以睇到我哋同大家去分享呢個咁嘅景觀啦，夜晚嘅景觀啦幾有趣嘅咁亦都可以睇到大家攞個概念啦我哋有時嚟講身處於一個大灣區，每日都接觸多咗啦，明白多咗啦，咁政府亦都係叫我哋投身於大灣區。咁我哋投身於喺邊度東南西北我哋要知咁何況係置業呢？咁更加要知咁亦都要知道每個地方嗰個交通配套係基礎嘅交通配套係要到位嘅呢個呢，我哋公司自己即係我哋都好擺咗好多心機去研究大灣區。咁當然嚟講，我哋要從一個高角度去睇大灣區啦咁大灣區嚟講，其實都係非常之我哋叫做係廣闊啦。大家可以睇到我移呢個幅地圖，我又可以睇到呢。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嗰個坐標，我哋嗰個坐標都見到啦
咁而我移咗落嚟嘅時候，其實我哋發覺我哋由香港開始行起先啦嚇，我哋反正而家我哋響呢個地圖漫遊大灣區，嗱我哋再放一放大灣區個幅度先啊，大灣區嘅幅度嚇。咁你見到我咁多嘅地標，其實都係行走咗咁多個路嚇，咁亦都係講緊呢，去唔同嘅樓盤去睇啦，唔同時段去睇啦，咁我哋都會睇啲項目嘅嚇。咁我哋睇翻嚟講，其實成個大灣區就喺我哋嘅正中心地方一個灣黃金灣嘅地方啦，大家都耳熟能詳啦。咁我哋先去睇一睇我哋嘅香港先啦嚇，我哋香港其實香港嚟講，我哋睇翻呢，香港我哋見到呢。佢1100大約1100平方公里呢，其實香港嚟講主要呢係有80%係山嚟嘅，或者郊野公園嚟嘅，咁係唔能夠發展。咁所以嚟講，香港其實可以發展嘅土地嚟講，大約我哋加埋填海呢，大約係270平方公里嚇，咁主要集中響邊度呢？係九龍半島同埋港島沿海啦嚇，港島區啦。咁另外最大嘅供應嘅地方嚟講呢，其實沙田都好少啊。咁最大供應呢，就我哋叫做八鄉錦田啊，同埋呢個係北部都會區呢個位置嚇。咁我哋見到大埔都係唔係多嘅啫。咁主要集中地方而家嚟講，我哋見到呢，就係鄰近深圳嚇，鄰近深圳北部都會區嚇嗰個位置。咁而我哋對面嚟講，我哋係對面係深圳啊，對面啊。咁對面深圳嘅時候呢，我哋見到呢，我哋響呢邊係羅湖啦，大家睇到嗱，我哋箭嘴係大家睇到羅湖啦嚇。咁深圳市啦，咁我哋響羅湖過關嘅時候，咁而家我哋叫做啦嚇，即係話響羅湖一過去嘅話呢，咁啱有一個我哋叫有一個別墅呢，就賣咗一個天價嘅別墅3000幾萬嘅，係190幾方嘅，賣咗成16萬一方嘅嚇，咁就一個別墅嚇，咁都係好靚仔啊，差唔多成40年嘅嚇，咁響呢個係羅湖呢邊嘅，羅湖呢邊係啦，咁筍崗呢個位置嘅嚇，人民醫院黃貝嶺啊，喺黃貝嶺呢個位置嚇，黃貝嶺呢個位置嚇，我哋見到啦，黃貝嶺呢個位置嚇，咁一個別墅群嚟嘅，早年嘅別墅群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就係呢個其中一棟嚇，呢個係別墅群嚟嘅，咁就係182個平方兩層嘅別墅啦，賣咗3000幾萬，咁基礎嚟講嗰度大約係16萬一個平嚇，咁有朋友講話係因為點解呢？始終都係別墅響市中心係有價有市咯嚇。咁我哋通過呢個咁嘅圖呢，我哋可以睇到呢，即係話我哋跨區域呢可以睇到城市嘅改變，城市嘅唔同嘅方位嚇，咁我亦都可以睇到。咁其實我哋熟悉就我哋會知道好多嘢啦嚇。咁你見到呢，其實我哋見到響粉紅色嘅地方嚟講，就係深圳嘅主要發展區啦，平原地方嚟講啦嚇。咁坂田後邊嚟講呢，其實係龍華嘅。龍華嚟講，因為響呢度係我哋叫福田，平時我哋係福田呢度過關嘅話呢，4號線呢，咁直接4號線一路過去呢，就係去到龍華。咁樣龍華而家呢，基本上嚟講係呢邊，因為佢坂田同埋呢個係亦都好多高新科技發展嘅話呢，咁令至呢個區份呢都我哋叫升咗好多㗎嚇。咁另外就可能沿住呢個地鐵線嘅話呢，4號線再上嘅話呢，其實就係好多住宅其實都係賣到尾聲嘅。龍華再上就係塘廈啦嚇，塘廈東莞塘廈啦，同埋松江啦，呢度一出就係光明，都係近住咩㗎啦？近呢個係深圳嚟嘅，都仲係深圳嚟嘅嚇。咁呢個位置鳳崗呢個位置呢，就係東莞嚟㗎嚇。咁所以嚟講呢，鳳崗啲樓呢，其實一早就俾呢個龍華呢邊係消化咗。咁當然佢嘅樓價嚟講，梗係當然就冇龍華或者係觀瀾呢邊咁高啦嚇。咁但係嚟講，我哋叫東莞第一批我哋叫最接近呢個係深圳呢，亦都會受到呢個深圳嘅影響啦。咁就龍崗啦，龍崗啦，大運城呢個位置呢個係中文大學嗰個係校址啦，呢個位置係龍崗啦咁龍崗呢個位置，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咁我哋叫平地平山啦平地平山嚟講，基本上就係響呢個咩嘅，響呢個係
4萬幾蚊啦嚇，4萬幾蚊啦嚇，咁就佢就係、都係叫深圳嚇，因為條14號線由深圳就過去呢邊，就去到呢個係坑子惠陽呢邊啦嚇，咁我哋由呢度可以睇下呢，就係咩呢？咁我哋見到呢，其實唔同山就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叫做係響遠觀嚟講呢，見到深圳嚟講，其實佢嘅土地呢，其實都係大約係2成到嘅啫，2成至3成到嘅啫嚇。咁所以嚟講，佢嘅土地嚟講，大約係有900平方公里啦嚇，900平方公里啦嚇。咁深圳嚟講，其實都幾高密度，因為加埋佢嗰個。加埋佢嗰個係流動人口同埋固定人口成2300萬嘅話呢，其實好犀利㗎。咁我哋睇翻嚟講呢，咁我哋見到啲山呢係阻隔咗呢係深圳嘅，深圳嘅。咁而響呢個位置橫跨咗呢個位置呢，其實呢個係深汕合作區，就深圳嘅第11區嚇。咁橫跨咗呢邊嚟講呢，就係呢個位置係大滘灣啦。惠陽嗱，呢個位置係大亞灣啦嚇。大亞灣嚟講呢，其實某個程度個供應量都非常之大，因為佢哋本身嚟講係當地人其實唔多㗎。以前係淡水呢個位置，喺呢個淡水淡水呢個位置淡水河呢個位置呢，咁呢條高鐵高鐵就喺呢邊走啦。高鐵係啦，呢條高鐵咧呢邊走呢條係高速公路，唔係高鐵啦咁所以嚟講，你見到呢係大亞灣嚟講呢，一過到呢邊呢，其實就我見到好大量嘅房屋向呢邊嘅供應啦，好大量嘅房屋向呢邊供應嘅時候呢，咁往來其實亦都係咁講呢。呢近2年呢，其實因為深圳樓價高咗，往返呢度交通方便咗呢，多咗深圳人係往返呢度啦嚇。咁某個程度呢度大約係2萬幾蚊到啦嚇，如果差啲可能1萬零蚊到嚇。咁我哋睇翻嚟講呢，其實我哋成個惠州呢，其實有一個產業呢，其實我哋叫石化產業係佔咗惠州一個叫做幾重要嘅 GDP 嚟嘅。除咗係我哋叫電子資訊科技嘅話，咁喺惠州嚟講呢，我哋睇翻惠州喺成個片區嚟講呢，呢個位置就係石化城嗱，大家可以睇到石化城石化城。咁石化城嚟講呢，其實係主要係佢呢個好出名嘅係成個中國即係我哋叫做係煉油煉即係話叫做係煉石油嘅基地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好清晰睇到咧，裏邊呢一個股啊嘛，呢個就係石化城。咁沿住呢個係惠深沿海高速嘅話呢，就我哋會經過噶啦嚇。咁如果大家去一啲我哋叫做去澳頭惠州嘅澳頭就呢個位置嚇。澳頭嚟講呢，就係呢個惠陽下邊嘅澳頭嚇。咁澳頭嚟講，其實佢嘅消化量都非常之多，因為見到大家都好多睇到呢個係全部都屋苑啦嚇。咁成哥賣嘅屋苑就應該就係呢個位置，澳頭呢個位置啦嚇。咁亦都係佢嘅舊區同埋新區嘅交融啦嚇。咁而喺某個程度嚟講，因為呢度位置呢，佢本身呢，佢如果要消化就已經第一輪已經消化大亞灣嗰邊深圳人，咁所以嚟講呢邊後排澳頭呢，其實個發展係後階段，同埋呢亦都係當地一啲村民嘅，咁所以佢嘅人口嘅我哋叫當地人口呢，係追唔上佢而家咁多物業嗰種建築，所以呢，連做好多嘅物業呢，就響呢個位置會係少少滯銷嘅，有少少滯銷。咁而因為點解佢呢個片區嚟講呢？其實你見到大家都睇到啦，就係呢個係一個叫做係惠州嗰個係石化城咁所以嚟講面對我哋叫做一啲我哋叫雖然話面對海景，但係咧呢度嘅我哋叫做係環境係一般嘅嚇。咁另外嚟講呢度呢，就係即係華潤嘅小景灣啦小景灣啦。嗱呢個華潤係小景灣呢啲位置嚇。咁小景灣隔離呢，就係十里銀灘嚟嘅嚇。咁大家嚟講其實亦都唔好，因為華潤呢個小景灣呢，其實佢做咗個成個配套呢，賣晒㗎啦。其實基本上嚟講，佢哋都喺度 keep 住翻個二手市場。但係因為點解呢？佢隔離呢個十里銀灘呢，佢一路起呢，呢個係碧桂園呢，
佢呢個係舊嘅十里銀灘嚇，你見到呢，佢個十里銀灘呢，其實呢個沙灘係其實小景灣嚟嘅，大家都唔好誤會啊。其實十里銀灘裏邊呢，其實得我哋叫做係呢個嘅啫。佢黐住呢話十里銀灘呢，佢就話自己呢個十里銀灘呢個位置，以前就話打造好多我哋叫遊艇碼頭乜嘢呢，其實已經係而家係開發唔到㗎啦。大家可以睇到嘅嚇。咁見到而家十里銀灘呢，其實佢前排啊左右呢，其實都係好多嘅住宅喺度呢。其實我哋見到，如果大家去睇下就知㗎啦。因為沿岸都好多食肆嘅，因為亦都有城中村響呢個位置，橫跨有城中村啦，咁而佢因為點解呢？十里銀灘呢，佢仲有大量嘅土地響呢邊嘅開發，大家係見到啦，大量嘅土地喺呢邊開發。咁而所以嚟講，佢賣極都仲有一個 round 兩個 round 都仲有咁多嘅，即係我哋叫做係土地嚇。咁一路過嚟呢邊呢。其實就過嚟呢度就係我哋叫做係呢個係富力嗰個係富力灣嘅，富力灣就喺呢邊嘅啦，富力灣喺呢個位置啦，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係富力灣嘅嚇。咁所以嚟講，你見到咧呢邊嚟講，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即係話係平時我哋成日聽到一啲我哋叫做名稱啦，富力灣呢啲位置啦嚇。咁全部都係我哋嘅淺灘嚟嘅嚇，咁亦都係。交通個配套方面有待改善嘅嚇，咁而我哋見到啦，去到下邊呢個位置呢，其實我哋成日講係雙月灣，雙月灣就係呢個位置嚇。咁而點解我哋點解雙月灣成日做嚟做去個交通做任何嘢都做唔到呢？其實你大家可以睇到呢，其實響呢個位置呢，其實佢有好多嘅，佢有好多個住宅群建築物但係收翻嚟講，其實唔係響海岸線起。多嘅樓就有用，因為點解呢？其實要配合翻路面嘅交通嚟㗎。但係你見到路面嘅交通呢，其實都幾困難嘅，因為佢哋要咁大嘅人流要入去嗰個我哋叫做海灘區裏邊呢，其實係疏導唔到嘅。咁所以形成咗呢，而家呢，其實我哋叫做就算係呢度係雙月灣呢，哪怕啲朋友呢，其實入過去雙月灣就知道㗎啦嚇。咁入到去就好靚，但係就早同埋出嚟都其實要預一啲好去到高峰期嘅時候，嗰個出入嗰個體驗感唔係咁好雖然所以點解呢度賣極都賣唔起價，亦都係呢個原因我哋可以分析佢有佢嘅基本嘅因素，令至佢呢度會係滯銷嘅咁我哋睇翻嚟講，呢度就係我哋嘅深圳樂區啦。咁深圳樂區裏邊呢，就係比亞迪所有嘅高端產業都響晒呢個位置鵝浮同埋呢個係赤石喺上邊咁呢個小莫咁樣咁就係形成咗係大約係1/4個香港咁大嘅。咁而響呢個地區嚟講呢，其實已經係響呢個地方嚟講，其實已經係深圳嘅一部分。咁我哋過汕尾啦，汕尾呢個位置就係汕尾啦。咁汕尾呢度位置呢，就係金丁灣啦。見到呢個金丁灣啦，金丁灣喺呢個位置啦。咁一個好發展完善嘅，我哋叫做係現今嘅旅遊度假區。點解嚟講呢？其實佢能夠有高鐵到嚟，同埋有高速公路一落嚟就係4線至8線行車。咁佢形成咗呢個片區嚟講呢，我哋個遊客嘅體驗感同埋佢係呢個係正南嘅，係正係我哋叫做太平洋嘅。咁所以喺金丁灣嗰個我哋叫做係嗰個旅遊資源係遠超於惠州，我哋叫做係十里銀灘雙月灣呢啲我哋叫做承受唔到旅遊嗰種遊客嗰種對旅遊質素嗰種要求嘅。咁所以嚟講，我哋見到呢，其實係喺唔同嘅地理位置裏邊，我哋都會經過咁所以嚟講，汕尾其實我哋都會提高一線，因為汕尾嚟講佢有高鐵啦。咁響30零分鐘向深圳北已經到呢個汕尾啦。咁另外嚟講就係有廣汕高鐵，由廣州過嚟，亦都係會去到廣汕高鐵啦。咁深汕鐵路亦都會係響呢2年會開通啦，直接嚟呢個深汕區啦。其實我哋睇翻嚟講，其實成個汕尾呢個位置可以睇翻呢，其實去到海陸豐呢個位置呢，其實汕尾係一個好平整平原嘅地方，好適宜於發展嘅。咁所以嚟講，當其時呢，我哋叫做係未有深圳都市圈之前呢，其實係深圳係計劃緊，就算惠州其實都唔
會滿足到第時深圳嗰種發展，因為深圳嚟講，你見到呢，其實都係好細嘅地方嚇，好細嘅地方。咁點去能夠迎合到佢嘅高速發展呢？其實佢需要平地。咁平地嚟講，當其時佢有兩個選擇，第一個選擇呢，就去深圳呢邊，另外一個選擇就行呢個係去中山嗰邊嚇。咁去中山呢邊嚟講，亦都當其時亦都起一條我哋叫做深中通道啦嚇，深中通道嚇，起一條深中通道啊，直接就係過呢個咩㗎啦，直接就過馬鞍島嘅嚇，直接過馬鞍島呢度出嘅嚇。咁而喺呢個咁嘅國家嘅政策前提之下，要深圳我哋叫做要帶領係東莞、惠州嘅情況之下呢，咁而亦都係將佢未來發展嘅土地嘅版圖呢會增大咗嚇。咁如果結合咗係呢個係東莞，呢個係惠州，咁結合咗惠州、東莞嘅話，咁成個深圳呢就係大咗，我哋叫做大咗差唔多係20倍咁滯㗎啦嚇。咁亦都係成個大灣區裏邊最有前景、最有發展嘅地方嚇。咁所以嚟講，但係佢先前嘅部署呢，其實深圳合作區亦都係俾佢行前一步呢，就響個東面去發展嘅。所以深圳嘅東進呢，係完全係出於去深圳佢自己本身嗰個政策，亦都係國家同期出行咗呢個係14.5規劃啊，令至到係深圳都市圈。咁所以佢令去呢個位置東莞同埋呢個惠州都係喺佢嘅輻射範圍之內，咁就加速咗深圳嘅發展啦，解決咗問題。因為而家如果當其時如果係冇深圳都市圈嘅話呢，其實深圳要發展嘅話，其實要遠射去呢個深圳合作區，其實都係發展皮毛嘅啫。其實深圳其實最想係要攞埋呢個係汕尾呢幅嘅咁大嘅平原嘅土地嘅，咁先能夠夠佢發展。所以嚟講，我哋見到惠州其實都係啱啱夠深圳，我哋叫做啱啱嘅入門版嘅啫。咁東莞不嬲都已經係同深圳，無論係產業啊，我哋叫做係科研啊，各方面其實東莞同深圳不嬲都係已經好緊密嘅嚇。咁等於就係之前嘅深圳嘅一線同深圳嘅二線，而家就等於就係東莞就係深圳以昔日嘅二線嚇。咁惠州而家就啱啱好結埋。咁所以嚟講，我哋見到呢係惠州，我哋都係深耕惠州。因為點解會深耕惠州呢？其實佢由呢個位置落到去蓮塘呢，個距離嚟講係70公里。70公里呢，如果行翻高速公路呢，基本上1個鐘頭已經去到我哋呢個位置嘅。咁亦都係講緊呢嗰個裏邊呢係呢度就係我哋成日講個位置啦。咁呢個係呢個係陳江南站，就係我哋所講嗰個係惠州嗰個係高鐵站同埋城軌，呢條城軌直接就去到廣州嘅嚇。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去個惠州佢亦都有佢嘅城市規劃嚇。咁新區就響呢個係仲海呢個位置。咁而我哋傳統舊區都會有個中軸嘅。咁傳統舊區呢，就佢哋華潤喺呢邊啦嚇，我哋叫做係華貿天地啦嚇，江北啦，一般嚟講成日都講江北呢度呢就好完善，有啲好靚嘅商業啦，同埋呢度啲大平層講緊係500萬至到1000萬嘅，我哋叫望江北，等於珠江新城嘅翻版嚟嘅嚇。咁而喺呢邊嚟講，其實我哋見到係一個2000幾3000年嘅，去到石器時代嘅嚇，蘇東坡嘅時候呢個位置係西湖啦，有3個湖組成啦嚇。咁佢呢個係舊嘅區域就係沿住呢個係舊區啦嚇，水東街我哋呢個位置啦咁而佢亦都有更加向南端嘅，等於我哋叫廣州南站嘅南端嘅發展新區嘅話，呢個係金山湖片區啦。咁金山湖片區嚟講呢，我哋見到呢亦都係好濃厚嘅住宅區嚟嘅，因為點解呢？好多嘅香港人啦、深圳人呢，其實好早呢已經係買咗呢度。當其時係8000，而家大約係最高峰嘅時候去到3萬幾啦嚇，最高峰上3萬幾。咁而家嚟講都去到2萬幾，但係都係維持翻2萬幾至3萬之間嚇。咁喺啲核心地段，咁當然啦，我哋見到有啲外圍嘅新盤啊、邊皮嘅新盤可能會有機會係挨近2萬啦。呢個就係萬象城，同埋呢個係。你叫做係咩啦？呢個就係嗰個係印象城啦嚇。咁奧林匹克體育館佢哋都會有個奧林匹克體育館好大嘅喎
咁你見到啦同香港我哋西九嘅奧林匹克體育館係個之而無不及㗎嚇。咁我哋點解會集中會講呢個位置衛城區呢？其實你見到呢，如果係講緊係城市發展啊，或者係大型商場啊，或者生活配套呢，佢主要集中嘅人口都喺呢個位置裏邊嚇。咁而我哋點解我哋唔講淡水啊、惠東啊咁樣？咁嗰嚟講呢，因為佢其實喺呢個客觀環境呢，其實點解會係呢？呢邊係一個城鎮區，其實係未有大幅度嘅發展，所以佢哋通常嚟講喺個市中心裏邊，等於珠江新城先發展市中心，唔會發展番禺或者黃埔或者係我哋叫增城就咁解啦，佢先會發展到個。咁另外新區嚟講，呢個新區就係連接呢個隔離就東莞松山湖啦，同埋呢個係南山啦。咁所以佢嘅城軌都係由呢個直接去南山嘅，都係大約係日後大約係半個鐘頭到啦。咁就係城軌地鐵化嘅，直接南山龍華都要直接落去㗎啦。咁樣，咁呢度直接就過去呢個係東莞啦東莞就過去呢個係由經東莞就去到廣州嘅番禺區啦，直接去到廣州南站，再去就去呢個係咩啦？去呢個係肇慶啦，咁所以成條軌道係橫跨呢個位置啦咁我哋睇翻嚟講呢，其實喺個地理位置嚟講，大家可以區分咗呢。其實我哋響惠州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大。惠州嚟講，其實有11個香港咁大，但係佢係只能夠係有3成同香港一樣呢係平原嘅啫。咁平原集中就喺呢個位置咁而我哋響我哋叫外圍嗰啲呢，即係下邊呢啲呢，基本上嚟講，我哋叫做脫離咗城市嘅配套嘅，即係等於係十里銀灘啊、雙月灣啊、呢個富力灣啊、呢個叫做係雙月灣啊。咁所以嚟講，大家如果睇惠州嘅時候，就要了解多啲惠州其實係點嘅氛圍咁佢而家嚟講，其實好多嘅機械人啊，其實都係喺呢個位置仲海高新區嚟講，其實都會係由東莞過嚟，所以好多深圳同東莞嘅人呢，其實喺呢邊係買咗好多樓㗎啦。其實基本上嚟講咁我又睇翻嚟講呢，而家過嚟呢邊呢，就係廣州啦，跨住個廣州啦咁從呢個係由呢個呢個係大灣區嘅東面咁我哋東面就再上係咩呢？再上就河源啦呢度再上就河源啦，浸溫泉嘅地方啦當其時以前賣好多我哋叫做萬綠湖水庫就係呢個位置啦。萬綠湖水庫裏邊呢，其實係我哋建議大家如果係去呢度位置呢，其實可以去一下呢個係農夫山泉嗰個水廠嘅幾靚下嘅。咁可以去入個水廠參觀，俾20蚊，但係影下相打下卡咁樣。咁河源嚟講由東江水連貫嘅，咁佢一條我哋嘅傳統嘅我哋叫城鄉嘅發展都係沿住江一路落㗎啦。好多國內嘅城市呢，都係沿住江兩旁就係一個叫做係縣啊，一個鎮啊咁樣。咁呢個係新豐江水庫呢，就係成個廣東省呢，我哋叫主要嘅飲水資源啦。咁而響河源亦都有溫泉啦咁溫泉嚟講，其實我哋又咁講啦，由呢個係惠州嘅南昆山就打到落去惠州嘅南昆山，就去到落去從化都係有溫泉嘅咁所以嚟講由廣州向呢邊惠州呢邊走呢，其實一路上山走嘅。咁有時我哋揸車嘅時候呢，其實好多時就係向呢個惠州地勢高嘅地方一路揸車呢，去好多時我哋叫黃昏日落嘅時候一路揸落去呢，一路曬住落去呢，真係好眼瞓嘅，就係都幾危險嘅。行高速公路咁經常都係咁落去廣州咁我哋咁因為我嘅鄉下都係響呢個位置係山區嚟嘅，就係龍門龍門山區嚟嘅咁風景都好靚嘅。咁我哋見到啦，東莞其實個平原地都幾多下㗎，但係東莞嚟講，你點解我哋成日講東莞冇樓賣呢？其實東莞本身係早開發所以佢哋裏邊呢係每一塊地、每寸地呢，其實都係幾密集，大家可以睇到每塊地每寸地都幾密集。咁喺城市規劃裏邊呢，其實係好難嘅。你見到咁密集，你見到啲工廠咁密集呢，其實要另闢一個新嘅地方。呢啲我哋東莞早年嘅發展嘅地方呢，其實你話想條街再行闊啲、再整闊啲係唔得嘅。你去到東莞呢，其實你發覺去到80年代，因為點解呢？其實所有嘅嘢呢已經硬件已經齊晒，你要重新去搞個城市規劃，要擴闊個路面，要整4線行車、8線行車係冇可能嘅。
咁所以嚟講，東莞呢就係劃咗一個地方呢，係松山湖就俾咗華為去重新打造，佢係科研人才去做。咁所以松山湖嗰個片區呢，就成個係令至到係去沿住松山湖嗰邊嘅發展呢，所以係一個新區。咁新區嚟講，亦都係令至到佢有個叫做係成個環境啦、生活配套啊，加上係有科技、有科研人員，點去留住呢班科研人員呢？嗱，呢個松山湖啦，我哋去咗位置啦。嗱，點解遠離咗大朗嘅？你見到呢度密密集集嘅人口，呢度好密集嘅人口，真係我哋叫入到去呢迷宮咁滯。大家睇到睇唔睇到啊？迷宮咁滯，你大佬你點去搬遷呢班人啊？嗱，大家可以睇到點去搬遷呢班人啊？冇可能㗎，呢度城中村嚟嘅，大佬係嘛？最大嘅城中村喺東莞啊，所以東莞嚟講，其實佢個人口非常之多，成過千萬，但係個土地嚟講，亦都係拍住，即係我哋嘅人口密度拍住深圳嘅，好犀利嘅。裏邊嘅車流量亦都非常之大，好缺車位嚇。東莞亦都係唔俾外人買車位嘅嚇，咁呢個唔使諗啦。咁我哋見到呢，就一路落到嚟呢，呢個位置就係去到松山湖啦。松山湖係專程係俾。呢個係松山湖水庫，專程係俾華為去打造。你見到圍住呢個水庫裏邊呢，其實好多優質嘅我哋叫別墅群啦，好高端嘅別墅群啦，過千萬都有啦。咁亦都係華為，亦都係我哋叫有時係獎勵啲員工華為去發展啊。咁加埋萬科喺呢個位置啊。咁大家可以搜一搜，其實呢度位置呢，響4年之間係響6年之間升咗4倍嘅嚇。咁就令至到我哋見到有風景區啦，有學校啦，亦有醫院，有生活配套啦。咁所以令至成個松山湖呢，其實佢哋我哋大家睇下啦，高處睇下啦，有啲歐陸建築物都係啲華為裏邊嘅員工工作嘅地方嚇。佢哋唔係喺工廠裏邊，佢哋係喺個古堡裏邊嚇。咁呢啲我哋叫做呢個係火車啦，小火車啦嚇。咁非常之靚㗎，華為松山湖。咁同大家亦都係從高空去了解到成個灣區，我哋叫做了解灣區嘅發展呢，對我哋認多啲睇多啲呢，當一個冷知識啦如果朋友問到嘅時候，都可以大家互相交流啦。咁我哋叫做東莞有叫做濱海區啦濱海區就係響呢個係呢個係嗰個係虎門嗰邊位置啦咁沙井改造咁濱海區就其實基本上就係同呢個係機場會展中心我呢個係叫增容8倍，呢個都係深圳嚟㗎咁去地鐵嚟講，亦都去到呢個係咩嘅？去到呢個係東莞嘅。濱海區就係呢個位置啦咁亦都響濱海區呢個位置，其實東莞都係主力係打造啦，我哋咁講打造呢個成個片區都濱海區啦咁我哋見到松山湖呢個係一個好優美嘅地方，係唔需要一啲我哋叫真係科研人員或者都係選擇一啲我哋叫環境優美嘅地方啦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呢，就係呢個係虎門大橋啦，呢度係南沙大橋啦咁喺呢個位置咁我哋都會有幾個項目喺呢度嘅，咁靚仔嘅因為呢度係南沙個郵輪碼頭，我哋見到郵輪碼頭呢個位置啦呢度郵輪碼頭啦呢個郵輪碼頭啦咁又有高爾夫球場啦高爾夫球場啦，同埋有地鐵啦，廣州地鐵呢個位置啦。咁我哋都有樓盤喺度賣咁如果有需要嘅，我哋可以安排嘅因為點解其實都係要呢個有高爾夫球場啦呢邊係別墅群啦，同埋呢個係南沙，我哋叫做係嗰個係創新嘅產業園區啦，呢個位置啦南沙。咁南沙嚟講，其實都有我哋叫做係萬頃沙。萬頃沙呢度呢，呢個係金融島呢個位置可能 Google 佢未出到，但係呢而家已經係好多嘅建築物，其實已經係好多嘅已經係落戶咗，等於我哋叫做前海有個叫金融島，呢個係南沙金融島行得好快嘅咁呢個係萬頃沙咁日後18號線就會經過呢個南沙高鐵站呢個位置，但係而家去到呢，都係一個我哋叫做係發展中嘅平原，成個南沙係一個平原嚟嘅，咁仲有待發展嘅。其實我哋咁講咁個全運會嗰個展館呢，其實就喺呢個位置呢邊就係貨櫃碼頭啦。
咁喺萬頃山呢度位置呢，全運會就會向呢個位置落址嘅。我哋響深中通道就見到㗎啦。嗱，呢度深中通道呢，其實呢個位置一過嚟呢，另外一邊手就落去南沙。南沙嚟講呢度呢，就整咗個全運會嘅標誌，可惜啊 Google 而家都未 update 到嚇，仲喺呢個位置。咁我哋見到南沙其實佢係廣州重點發展，因為點解嚟講呢？其實粵港澳大灣區呢，本來廣州就重心擺咗向呢個自己主城區嘅發展，向外擴散嘅咁而另一方面嚟講呢，成個粵港澳大灣區嗰個增容啊，同埋嗰個緊密合作呢，個地區位上呢，其實令至廣州將佢嘅資源調配落就嚟呢個位置，但係相對嚟講，佢哋前哨站嚟講就先插咗旗嗰個全運會嗰個體育館今年開幕嗰個咁而我哋呢邊就係中山啦。咁中山嚟講，我哋睇翻呢，中山嚟講其實同深圳係相隔係咩呢？其實呢度都係中山，山都係中山喎咁而下邊呢度係坦洲啦。咁中山呢個位置呢，就我哋叫做係其實中山好細嘅，即係中山嚟呢個位置嗱，呢度位置中山啦。咁你見中山嚟講呢，由座山左隔啦，咁呢個就係馬鞍島，所以我哋嘅馬鞍島啦。咁馬鞍島其實離翻我哋嘅東區嚟講呢，東區火炬區呢，其實都有一段時間距離嘅。咁而喺呢個馬鞍島嚟講呢，我哋見到做咗前期規劃，但係好多嘢。但係真係呢，你話真係我哋成日講啦，佢嗰個係落戶嘅深圳企業落戶呢，其實有待觀察，但係就房屋就已經係嚟咗㗎啦咁就所以嚟講，我哋見到呢，其實係反轉頭，其實係中山會係等深圳啲企業落嚟，但係深圳其實我哋講係產業鏈嘅，就因為一條橋呢，其實都會令自己有幾大嘅阻隔因為點解？如果係產業落到呢度要往來嘅時候，其實都係雖然話係方便，但係佢個橋費一個方面，咁所以嚟講呢，佢哋響呢個成個大灣區，我哋叫做係深圳同埋呢個係東莞、惠州形成一個產業鏈嘅話呢，咁佢呢邊就會向呢邊嘅發展㗎啦。咁我哋睇就睇個產業鏈去邊度走咁我哋就去買邊個，即係話投資邊度，觀察邊個位置。咁呢個係廣州嘅覆蓋嘅範圍之內，所以廣州嘅資源就會覆蓋喺呢個位置咁我哋睇翻就係落到嚟呢個係珠海啦、澳門啦咁你澳門嚟講其實都好細澳門得60萬人口我哋成日成日去賭場或者我哋氹仔呢個位置氹仔氹仔呢個位置呢個金灣澳門橫琴、澳門氹仔呢個氹仔啦，氹仔呢個位置我哋啲賭場嗰啲咧啲賭場晒呢個位置賭場大家都睇到賭場咁對面嚟講就係梧桐樹，就係橫琴啦橫琴而家嚟講，因為點解呢？佢咁大量嘅商業體落成咗，其實冇咁大嘅商業體去落戶，啲軟件未去到，咁但係當其時個憧憬，所以嚟講呢。呢度嘅橫琴當其時嗰個價錢去到成5萬幾嘅，公寓都要3萬幾，咁所以而家去到回復翻嗰個面對翻嗰個市場嚟講呢，而家跌到大約橫琴大約係3萬到啦，3萬到3萬到3萬到，咁而公寓就去到萬幾嘅，咁呢個位置其實都要好一段時間觀察啦咁另外嚟講呢邊就係過呢邊就係咩啦？呢度就係澳門塔啦咁響呢邊嚟講就係十字門啦十字門就呢個位置，十字門呢個位置華發華發嗰個係展覽中心都喺呢個位置啦華發嘅展覽中心呢個位置啦咁所以嚟講，我哋見到呢，就而家好多時為賣緊華發，其實就華發呢啲位置，咁賣緊係3萬幾蚊啦，3萬幾蚊咁但係嚟講，我哋見到呢個旁邊呢個叫保稅區咧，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保稅區啦。保稅區當其時呢，響高峰期嘅時候，亦都好多人攞咗啲保稅區嘅住宅出嚟賣。咁但係嚟講呢，保稅區佢本身有佢嘅固定嘅要求嘅咁因為佢要封關鎖關嘅時候呢，其實亦都令至到我哋叫做係去保稅區當然有佢嘅用途啦。咁所以嚟講，其實買珠海其實就真係要小心嘅小心嘅咁呢邊嚟講就係成個橫琴就喺呢個片區裏邊呢，其實係而家有啲我哋好多商業項目都係遲滯咗嘅
停滯咗嘅咁因為呢度後邊個尾哚哚就係長隆啦咁就係長隆嗰個係萬象，呢度係長隆嗰邊嘅度假村啦長隆度假村啦呢個位置呢個就係萬象城啦咁橫琴呢邊咧對接澳門呢個係橫琴口岸啦咁大家都經常去珠海都經過㗎啦咁我哋港珠澳大橋嘅，我哋通常就係呢度港珠澳大橋落，港珠澳大橋都落啦，咁就去澳門就由呢邊啦。如果唔係就直接就係唔會走情侶路㗎啦，直接上高架就會走呢邊會去由中山咁上嘅。我哋通常都會咁樣直接就穿過去森林公園行隧道就香洲呢邊一路直穿上去就去咗呢個係穿過中山就上去佛山咁樣，咁就條路都好方便嘅。咁出咗呢度去上佛山大約1個鐘頭1個半鐘頭到啦咁如果去中山1個鐘頭到啦咁就我哋見到個珠海，其實珠海都幾分化㗎。點解嚟講呢？咁珠海你見到咁多橋梁搭過呢度呢，叫航空新城啦咁珠海其實傳統人口都喺個香洲裏邊，咁但係點解會發展到去航空新城呢？其實嚟講，我哋見到啦，真係當其時房地產熱，咁你珠海其實我哋見到珠海一個珠江嘅出口位，咁亦都呢個係斗門係當地人嘅住嘅地方，咁航空新城係新區，咁你見到後尾仲要去到呢個係金灣機場，咁仲有呢個叫做係高樓灣高樓島高樓島高蘭島啦咁呢邊仲有大量嘅我哋嘅別墅住宅咁，因為點解其實都係咁講呢？其實由呢度去呢度其實都要成個幾鐘頭嘅。咁對面就係江門㗎啦咁江門就都土地非常之多其實江門咁所以嚟講，大家睇珠海嘅時候呢，大家要留意啦。咁我都唔多講啦，大家港車北上都行珠海到處玩都知啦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再上除咗中山之外，其實再上係佛山好多嘢玩啦去到有呢個係順峰山亦都去千燈湖咁另外就去三山咁都非常之多噶。咁你見到佛山同廣州呢，就係連埋一線啦。呢個就係佛山嘅中軸千燈湖南海之眼咁響南海嘅。咁但係呢個就係三龍灣啦呢個三龍灣啦。咁呢個就廣州南站啦，廣州南站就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而家其實都好多項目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公司就喺呢個位置啦咁成個廣州嚟講就係珠江新城喺邊度珠江新城就喺呢個位置啦咁就可以睇到呢個係海珠區啦，呢個就係洛溪啦呢個位置就係呢個係叫萬博城啦咁萬博城裏邊其實都啲樓價去到係大約係6-7萬度啦6-7萬度啦咁響呢個係洛溪島大約而家我哋預計大約8萬度，呢個島尖基本上16萬度啦咁而響海珠區嚟講，基本上係大約8萬度啦。呢個海珠區海珠區係一個珠江型嘅。咁再對上嚟講就係呢個係咩呢？呢個就係咩啦？呢個就係琶洲啦琶洲個展館啦琶洲展館啦。呢度就係保利天悅啦咁就係洲際酒店就喺呢度位置啦。咁亦都對面有個金融城啦，廣州金融城啦。咁呢個係二沙島啦，富人區啦，好貴嘅啲地方過億嘅啲別墅過億幾億嘅啲別墅，你見到早年最開發第一陣開發啲別墅係即係等於九龍塘嗰啲咁啦咁呢度位置就去到珠江新城啦五羊五羊村呢個係珠江新城四季酒店 IFC 咁樣呢個位置咁花城廣場啦，佢哋中軸大家可以睇到中軸一路咁落啦，一路咁落中軸暨南大學啦咁再上就係亦都係白雲山啦咁呢邊嚟講就去到呢邊有咩啦？有呢個係白雲站啦咁白雲站就會對接廣州南站，會直上廣州站再上白雲站咧，咁就連接到係花都啦上邊就花都啦，清遠啦清遠就山區一路上清遠啦呢個清遠啦
咁而家係我哋見到就係三水呢個位置啦，三水啦、肇慶啊、三水呢個位置，三水、肇慶就有啲位置啦嚇。咁嚟呢啲位置呢，我哋見到真係非常之我哋叫有嗰啲就話肇慶啦、肇慶新區啦嚇。肇慶新區點解我哋成日講大家好關心就點解呢？肇慶新區呢，其實按規劃嚟講路就睇到㗎啦，但係某個程度大家都放慢啲腳步，點解呢？係畫大咗個圖，但係而家跟唔上，咁所以嚟講你見到呢，即係香港城啊，或者都會係雖然落成，但係後邊周邊都係個發展都冇咩啦。華僑城啦華僑城好多人買咗華僑城啊、龍崗啊，咁你見到肇慶就係呢個位置啦嚇。咁傳統我哋係呢條咩啦？呢條係西江啦。咁我哋傳統嚟講就，如果我哋傳統係去翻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叫做七星岩啦嚇，七星岩啲傳統區份啦，呢個就係傳統市中心嘅地方嚇。咁肇慶咁就沿住呢個係西江呢，就係以前貨運好繁忙嘅地方，因為沿住當其時冇道路呢，要靠江呢，所以江兩岸係一個叫做昔日係沿住江呢去繁衍嘅地方嚟嘅。咁我哋肇慶啦嚇，咁呢個就當其時曾經賣得好火熱嘅恒大嘅世紀夢幻咧，即係夢幻呢個世紀夢幻嚇，咁亦都好多香港行家當其時去推盤嘅嚇。咁呢個就當其時亦都話嗰個係新嘅廣州機場喺呢個位置度，但係你見到真係嘅嚇，土地真係唔少嘅嚇。咁但係我哋叫核心地段都係，即係我哋叫去翻核心地段，就算哪怕係佛山都好多地方嘅，我哋叫做廣州都好多地方嘅，廣州去到呢邊增城都係廣州嘅嚇，增城啊、從化都係廣州嘅嚇。咁我哋就向南推嚇，咁就去到呢邊就江門啦。呢個我哋叫眼見呢個位置打圈嘅位置，全部都係江門㗎啦，全部江門嘅，江門好大嘅嚇。江門係成個片區裏邊呢，佢數一數二嘅啦，江門嚇。咁就係咯，咁就用一個咁嘅高空角度同大家去走咗一轉大灣區啦。咁大家可以理解到我哋叫做從啲山嘅地貌啊、平地啊、山就可以記得到大概啲位置啦嚇。咁響中山珠海其實佢個痛點係咩呢？痛點係佢響同呢個係東面呢，係咁多年都接軌唔到，就係因為點解呢？我哋成日講就算有橋梁呢，其實都面對假期嘅時候，大家都感覺到個塞車流。咁而響我哋叫做企業啊、做工業，所以響珠江嘅西面都係維持一啲輕工業呢，同埋啲茶葉針織啊，都係冇重工業嘅，即係冇鐵銅嗰啲方面嘅咩。因為主要嘅出口港都係響晒我哋呢邊，同埋我哋叫加工業成個產業鏈都冇嘅。咁所以嚟講，成個產業佢哋呢邊嚟講呢，主要係好發展呢，佢叫好輕工業。輕工業即係話呢，嗰啲用啲汽車啊，或者係好輕強嘅，咁我減低個運輸啊，我哋叫運輸成本好重啊嘛，向呢個位置。咁所以嚟講，冇咗鐵路交通呢，就同我哋嘅現代個城市發展就係我哋叫做慢咗一步嘅。咁反而嚟講，你見到呢，響深圳裏邊有24計埋晒有成係28條軌道啦，廣州計埋晒有30條軌道啦。咁呢度位置就係惠州嚟講係對接，我哋成日講就講緊鐵三角，就係以一個叫做係三角角啦，由呢個深圳、廣州、惠州打一個三角角啦。咁中間嚟講，亦都好多軌道交通連接同埋高速公路連接，咁形成咗一個叫做7000人嘅我哋叫做係消費圈同埋一個市場啦嚇。咁大灣區係8000人，咁基本上佔咗80%以上嘅人口就向呢個位置裏面發展嘅啦嚇。咁亦都會紅吸周邊嘅地區嘅人嘅。咁所以嚟講，我哋如果係度假嘅或者咩嘅冇問題嘅，珠海中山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話係同成個社會、成個大灣區同步去產生一啲叫經濟價值，其實我哋要快速度呢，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建議大家嚟講買啲即係考慮一啲性價比高嘅地方嚇。咁而呢個位置嚟講，你諗下中山馬鞍島要賣到2萬幾蚊，而家就算我哋喺惠州呢邊嚟講，大約係萬幾蚊。就算中山靚少少嘅南區、東區都要15000
蚊、18,000個18,000嘅話，呢度係講1萬，咁相差係成8,000，嗰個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嚇。咁而喺呢個位置嘅珠海就更加超級貴啦，成3萬幾4萬。咁如果3萬幾4萬去翻主城區，而家我就算買廣州南站都係3萬幾4萬之間。咁你喺兩個角度嚟講就兩件事啦。我哋個主區都係3萬幾4萬。咁所以嚟講，下一步我就會幫大家去分析對比，之前就對比咗中山同惠州嘅詳細少少嘅大基建嗰啲距離嗰啲啦。咁下一步就會同大家去對比呢個係珠海同埋呢個呢個廣州嚇。咁大致上呢，就同大家我哋叫向空中睇咗大灣區嘅發展嚇。咁大家都有個概念嚇。咁其實離我哋好近嘅啫，響呢個西九去到呢個廣州南站，其實講緊係47分鐘。如果響深圳北搭去呢個係廣州南站，其實講緊係28分鐘嘅啫。咁如果我哋響深圳北去惠州嚟講，呢邊係23分鐘咧，好近嘅，係23分鐘。羅湖去到廣州東站要1個鐘頭。但係羅湖去到呢個係惠州呢邊呢，大約係30分鐘已經去到嘅啦，好方便嘅。所以我哋見到呢啲高鐵站嘅緊密連結呢，係令至到成個區域係我哋叫做係無論係外地人嚟到呢度能夠可以係通勤到啦，嚇，咁先會有嗰種源源不絕嗰種市場嘅需求嘅嚇。咁今日就企響香港呢個位置就介紹咁多。